哋而家學校做緊一個 geography 嘅 project，我想問下啦，我哋可唔可以上嚟5分鐘？好。邊間學校啊？崇德。崇德。喺洪水橋。洪水橋，哦，好，你講。我想問下，你認為呢度係你喺嗰度工作，喺觀塘工作，你覺得呢度環境有咩問題？例如話污染啊，或者交通？塞咯，翻工好塞，放工好塞，一塞就知啦。嗰啲交通咯，交通塞車咯。交通就方便嘅，就不過水質比較污染啲。但係有時會唔會有啲塞車嗰啲？哦，都會嘅，繁忙時間。你係咪喺觀塘住？唔係。唉，唔係觀塘，你咧？都唔係，哦，唔係呢區嘅。哦，嗱，觀塘咧喺呢邊咧，你哋而家行到呢度啊，呢度咧就冇事嘅，上邊咧又有事啦。因為上面觀塘道嗰度咧就有事，因為觀塘道嗰度咧要去隧道嗰邊噶嘛，兩邊隧道咧好，呢邊係紅磡隧道，嗰邊又東隧嗰邊啊嘛。咁嗰度咧一條大路咧，嗰度咧就係比較塞車啦，太繁忙啦。即係觀塘呢度嘅環境有啲咩污染嗰啲？係，梗係有啦，觀塘係最差噶啦。有啲水質啦，水質差啦。咁你覺得空氣咧？空氣差唔多嘅，香港周圍差唔多。咁你認為呢度嘅設施係咪完善或者足夠咧？例如話商場啊，或者公園？商場足夠，公園啊，香港又點會夠啊？咁還好啦，即係咁啱。我其實我真係喺度工作嘅，咁喺呢度又無啦啦開咗個公園，嗰度有個公園，OK 啦，係啦，香港慣咗啦。呢度整體嘅或者設施係咪完善同埋有足夠嘅咧？例如一啲嘅商場或者公園都足夠。你認為呢度嘅設施係咪完善或者足夠？而家 OK 啦，而家有啲。觀塘呢度嘅設施夠唔夠足夠或者完善？哦，夠足夠嘅完善嘅。覺得呢度嘅設施會唔會完善啊？足夠咧話，你覺得呢度商場啊或者公園夠唔夠？而家整緊公園應該夠啦，好啦。咁我想問，嗱，你都見到呢度主要係以工業用地為主啦。咁你認為呢度會唔會係有啲咩城市規劃或者有咩特徵？啲樓會唔會太舊咁樣咧？會唔會有咩？啲樓會唔會太舊？可以接受。好啊，唔該晒呢個。你覺得呢個工業嘅用地有咩睇法？即係有咩特徵嗰啲？佢而家觀塘工業大部分咧，佢就放咗喺即係工業大廈上面，即係其實都式微啦，都冇乜，即係其實好少工業嘅啦，觀塘。好啊，好啦，唔該晒。咁你對於觀塘工業用地發展有啲咩睇法啊？或者有咩特徵啊？你認為？冇乜嘢咁嘅。工業用地？即係你當工廠嗰度。哦，工廠嗰度啊？你哋讀幾多年班？中一。中一。哦，中一開始訪問啊！我冇乜地咯，呢邊有冇乜地㗎啦？呢邊。你覺得？咁你認為政府可以做啲咩？去實行啲咩措施去改善呢個城市衰落嘅問題？城市衰落，邊方面先？結構衰落、人口衰落。即係一啲嘅建築啊，可能因為而家工業舊嘅工業區都幾多下。係。咁你認為佢要點樣改善呢啲問題咧？哇！冇 idea 喎，真係冇 idea。重建，資助重建。係啦，因為即係去改建咯。改建咯，係啊，但係都難嘅，因為好多散戶，啲散戶佢有冇呢個motivation 去改建，其實係好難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一係就改用途，一係就起嘢咯，冇咁難。覺得即係政府可以有啲咩有啲咩措施可以改善呢個城市嘅問題？即係例如改建。政府難搞咯，要靠你哋第二日咧讀完書咧有出人頭地啦，先至有機會噶咯，係嘛？要等下一代噶咯，靠你哋啦。好啊，唔該晒。